你想要1億定係真愛呢？就算你有1億，你又想做啲乜呢？其實你人生意義又係乜呢？嚟到抗毒關你事呢個節目，大家好，我係葉文輝啤梨。大家見到我身邊已經坐咗一班嘅朋友喺度啦。首先呢，要歡迎晒就係大學教授 Cherry，Hello，啤梨你好，你好。另外仲有呢，就係青協嘅項目主任啊 Leo，Hello，Hello，仲有呢，就係吸毒過來人阿朱輝。係你好 ，Hello，歡迎晒啊！咁啊，其實咧呢一集咧就好想同大家探討一下咧，我哋真正嘅人生意義係乜嘢咧？咁首先我想問下阿 Cherry 先啦，即係 Cherry 啊，其實你咧就同呢個青協啦，就有一個團隊一齊研究一下，究竟咧吸毒啦同埋人生意義之間嘅關係，可唔可以分享一下俾我哋聽下？好啊嚇，其實青協同我哋香港城市大學咧，最近都係因應嚇，即係禁毒基金一個即係資助嘅服務咧，咁就有一個即係我哋咧就用一個我哋叫意義中心取向嚇嘅抗毒教育同埋輔導嘅計劃。咁其實咧嚇就係嚇即係幫年青人咧嚇去建立佢嘅人生嚇即係意義啦，同埋揾翻佢嘅人生方向咁樣咧嚟到咧去嚇即係抗拒嚇即係吸毒嗰個吸引嘅咁。咁頭先你話嚇，即係究竟嚇喺嗰個嚇即係研究裏邊嚇，即係最重要發現到啲咩咧？咁嚇咁咧就嚇，即係我哋咧就發現咧，原來咧即係幫年輕人去揾翻嚇佢嗰個生活方向啦，佢認識自己啦嚇，知道嚇即係自己嚇即係要行向一個乜嘢方向嚇去行自己嘅路啊咁咧，其實係真係好重要地咧影響到佢嚇嗰個吸毒嘅態度啦。係啊，同埋即係隨之而咧，亦都影響佢嗰個吸唔吸毒嘅行為啊咁啊嚇，係一個即係研究上係一個即係正面嘅一個影響嚟嘅。咁咧就中間咧亦都有一啲元素咧嚇係可能咧係會即係進一步影響咗佢吸毒嘅，包括咩咧？佢生活上邊嗰種即係空虛感啦、孤獨感啦咁。另一個咧嚇，亦都好重要嘅元素咧，就係話佢身邊嘅朋友嘅影響啊，都進一步即係推動嚇，即係佢吸唔吸毒咧咁。但係有一啲好嘅元素咧，係可以即係支持佢哋嚇，同埋即係令到佢哋咧係就算即係生活苦悶，就算有朋友嘅吸引都好啦，都唔吸毒嘅。點咧？係啦，嗰兩個好重要嘅元素係咩咧？咁一，我哋發覺咧，原來咧家庭家長嗰個嘅支持鼓勵嚇有陣時大家會問家庭嘅支持係咩嚟咧？咁啊嚇其實咧好重要地咧係咩咧？家長嗰個即係接納啊，接納同埋即係尊重年青人因為有陣時即係年青人佢嚇即係譬如嚇即係因為我哋發覺咧好多年青人點解會吸毒咧咁嚇都同咧譬如佢唔中意讀書即係唔中意返學但係佢同屋企人講或者咩嘅時候咧，屋企人係嘛讀書就最緊要啊嘛。係咯，你唔讀書你第時點揾食啊？咁樣係啦咁於是咧即係呢一種就係我哋所講嘅即係接納同埋尊重咯。即係讀書唔係人生嘅所有年輕人佢唔讀書唔緊要，不過如果佢即係揾到自己即係嗰個生活嘅目標啊知道自己想做啲乜。去行翻自己嗰個方向，其實好 OK 嘅喎。咁所以即係屋企人個角色好緊要支持鼓勵係好重要嘅都即係幫到手即係佢就算生活即係覺得孤單啲或者有朋輩嘅影響都能夠咧即係屋企人嗰個嘅支持即係接納鼓勵咧，係幫到佢即係唔會從嗰個即係吸毒呢一個嘅方向去諗咯咁咯。阿 Leo 啊，我想問下你咧，即係喺你嘅角度，你又覺得乜嘢係人生意義咧？哇！人生意義其實都好難答，因為咧其實人生意義呢個課題咧係好個人㗎，即係唔係話你嘅意義同我嘅意義係會即係相同，或者冇一個即係大家都認同嘅意義。咁我不如舉個例子啦，我哋有首歌咧叫做即係陳奕迅嘅《陀飛輪》啦，咁美酒跑車相機金錶，可能對你好有意義喎。但係可能對其他人又好冇意義我唔需要呢啲咁嘅嘢。咁其實我哋講緊個意義咧，係每個人咧揾唔揾到佢一啲人生當中佢覺得好有滿足感、好有成功感嘅一啲嘢啦，係啦，或者佢感唔感受到佢生命當中咧有啲嘢係佢好 enjoy 嘅，係啊，好感受得到，即係好中意嗰個嘅感覺咁樣嘅，或者佢會唔會為咗啲嘢咧而去捱啊？
即係我哋譬如成日講緊喂你做呢啲嘢咁辛苦捱嚟做乜嘢啊？咁原來嗰度係一啲嘅意義嚟嘅。咁一個人生意義同埋戒毒咧之間係有啲乜嘢化學作用咧？其實咧，我哋揾到個理論咧，即係我哋用呢個 project 嘅理論咧，咁佢背後講緊咧，其實普通一個人咧，你冇乜特別嘅人生意義咧，未必一定好有問題嘅喎，係啦。但係幾時咧？如果你哋當然即係當你出現咗一啲困難啊，或者有啲嘅挫折嘅時候咧，咁你就可能就如果你個人生冇意義咧，你好容易就會跌落去即係吸毒啊，或者一啲抑鬱啊，或者一啲可能一啲暴力嘅即係嘅部分啊咁樣。咁因為你都唔知自己嘅人生為乜啊，咁我面對呢啲咁困難嘅環境咁樣，咁原來我個人係好似好冇價值好廢喎咁樣。咁你可能就會跌落去啊，不如我用一啲即係吸毒嘅方法去麻醉自己啊，或者去唔諗佢啦咁樣，係啦。咁係咪開心就代表有意義啊？咁樣？咁啊，其實又唔係完全係開心意義噃，因為有啲人都覺得咁我一世人開心咪得咯，係咪啊？咁啊 happy 咪得咯。咁甚至有啲人覺得我吸毒我都係 happy 嘅啫嘛，咁我 happy 咪有意義咯咁樣。咁但係我哋人生當中又唔係全部淨係得開心嘅嘢，都有一啲嘅唔開心嘅嘢嘅。咁反而我會講多啲就係你會唔會覺得自己個人生係好有價值嘅？即係當然有開心嘅部分，你覺得譬如我同屋企人食餐飯已經好開心咁啊，咁啊即係好有價值啦。咁但係如果有困難嘅時候，咁點算啊？咁啊困難嘅時候，原來我識我去克服嗰個困難，我都係好有價值嘅喎。即係我覺得自己好有能力喎咁樣。咁其實呢個都係意義嘅一個部分嚟。咁我哋又點樣透過揾到真正嘅人生意義，從而令到佢哋可以遠離毒品呢？係咁咧，其實我哋會透過我哋自己一啲嘅練習啊，或者輔導一啲工具啦。咁其實係幫佢哋咧揾下自己究竟個價值觀喺邊先。係啦，即係你咩嘢先係你自己最重視嘅部分咧？錢啊、家庭啊、健康啊、即係尊重，即係等等嘅嘢。咁我揾下一啲咩嘅重要嘅部分。譬如我哋會有啲練習咧，會問下佢如果俾你揀，你寧願要1億嘅現金啊，定要真愛咧？係啦，即係會透過呢啲咁嘅練習問下佢哋，等佢哋知道咧，原來我喺咁多個價值觀當中咧，原來譬如可能家庭對我嚟講先係最緊要嘅，或者係可能一啲嘅成就對我嚟講係最緊要嘅。最緊要揾下自己究竟咩先叫做對自己人生當中有價值嘅一個部分。咁阿 Leo 啊，你可唔可以分享一個你曾經接觸過嘅一啲個案俾我哋聽下？好啊，咁咧就我都其實幫過好多即係一啲吸毒嘅年輕人去揾一啲嘅叫人生意義啦。咁我反而覺得比較困難嘅一個案咧，係比較即係我有深刻印象啲嘅。咁個案就個家庭又好複雜啦。咁爸爸又二奶啦，咁個案係二奶嘅仔啦。咁就10零歲已經開始即係吸毒啦。咁佢自己本身好聰明嘅喎，讀書都好叻，唔使點讀咧，其實都有個好好嘅成績。不過佢就覺得屋企都唔欣賞我嘅。咁所以我都好似都唔知讀嚟做乜咁樣。咁於是佢就可能即係識咗啲朋友，就開始自己吸毒啦。咁吸咗好耐之後，甚至佢有段時間去咗外國㗎。係即係嘗試去咗外國唔接觸毒品，但係結果去完外國都係食毒品嘅。係啦，咁佢翻嚟之後咧，其實就都係個人生好迷茫啦。咁唔知即係自己想點啦。結埋婚，跟住又離埋婚啦咁樣。咁不斷係咁沉淪喺即係毒海咁樣。咁我哋其實去幫佢咧，就係揾翻其實你想要啲咩嘅？你知唔知人生想要啲咩？原來佢可能想要嘅一個家庭啊，就因為自己本身個家庭都唔係咁理想，佢想自己組織一個家庭，即係呢個先係佢自己一啲嘅人生目標咯。咁當然即係我哋成日都講咧，即係幫一啲戒毒青少年咧，唔係我哋好簡單有個答案，佢揾到呢個答案就係人生意義就戒咗毒啦。其實唔係，佢又跌翻落去，佢同個太太離咗婚之後咧，又再食翻毒品。咁我又要再幫佢揾下究竟即係之後係點樣做咧？咁佢覺得原來我人生要有啲自己有啲成就感啊。咁佢透過佢即係聰明才智啦，竟然可以俾佢咧揾到一啲即係甚至讀法律嘅一啲課程咁樣。係啦，咁佢就覺得即係讀完可能即係當中好覺得自己原來我自己好有價值，我做得到嘢，同埋有啲目標啊，啲正向嘅目標。係啦，我都未聽過吸毒都可以做律師嘅咩？係可以，即係原來佢自己有個成就感喺度咁樣。咁我哋其實喺成個輔導當中就不斷幫佢揾呢啲咩先對佢嚟講有意義，咩先對佢嚟講覺得自己係好有價值嘅一個部分。係咪令佢揾到自己嘅即係好有價值嘅部分之後，從而佢就一步一步咧就遠離咗毒品啊？
係冇錯冇錯，其實每個人即係覺得自己嘅生活當中咧係即係好有意義、好有價值，咁其實就會即係逐漸去遠離毒品啦。即係我哋成日都同佢講，唔好淨係話唔食毒品，咁唔食毒品你做咩啊？咁啊就係要過啲有意義嘅生活。咁佢遠離咗毒品之後咧，你見譬如頭先講呢個 case 啊，你睇唔睇到當中佢有啲咩得着咧？其實佢會覺得自己嗰個自我個 self-esteem 我哋講緊，即係自尊感會即係強咗，即係覺得真係原來我揾一翻我人生當中咩先係對我最重要嘅，係啦。咁啊當然配合埋其實佢之後有一啲即係有朋友啊，同埋佢即係又再拍拖啊咁樣。咁其實幾樣嘢加埋咧，可以都令到佢覺得我人生同毒品越嚟越遠啦，因為我有啲好嘅意義，我而家過緊嘅生活就係啲好有意義嘅生活啦。係咯，係啦，唔需要去毒品嗰部分啦。嗱，至於而家呢一刻咧，就有一個好好嘅 case 喺度啦。咁啊，就係阿朱輝 ，hello 你好，朱輝，你係曾經一位吸毒嘅過來人啦。咁不如同我哋講下個故事咧。其實幾耐之前啊，你吸毒係？其實我16歲就開始吸毒噶啦。咁吸到去24歲嘅時候咧，咁有被迫害嘅幻覺啊，咁樣就想開始去戒毒咯。你嗰陣時去翻16歲嗰個 moment 嘅你咧，點解無端端會走去吸毒嘅咧？因為嗰陣時其實我係好熱愛運動嘅，咁但係咧就識咗個女仔，原來佢有吸毒嘅習慣，咁就好似個女仔去打排球，咁冇理由坐場邊咯，一齊打埋先係 close 啲噶嘛。咁你先愛佢噶嘛？係咪？係啊，咁但係咧好唔好彩嘅就係佢吸毒啦，咁我因為愛佢嘅關係，所以我去咗吸毒咯。哇！咁啊真係因為咁樣而開始咗嘅時候，你就已經係咪就一齊俾啲毒品帶翻住你嚟行你每一步噶？一開頭嘅時候咧，都係同佢食啦，或者係同一啲朋友一齊食先會食嘅。咁後期咧就我哋叫做上正咗啦，就會匿埋食啊，自己食啊，甚至乎係翻工要食啊，翻學要食啊。我哋可能去諗一個旅行嘅時候咧，首先第一樣嘢就係諗到嗰度攞唔攞到毒品咧，先去呢個旅行。咁樣啊？哇！咁即係你所有嘢都係考慮個毒品為題嘅喎，即係你去旅行好，去玩好，放假好，咁你乜嘢都係諗毒品先嘅喎。係唔可以冇咗佢嗰陣時。咁你真係冇咗自己喎，但係你當時係完全冇咗自己。好啦，咁你一路吸毒啦，咁又點解無端端會令到你想戒毒嘅咧？咁嗰陣時其實都食咗一段時間嘅時候咧，咁我由16歲食到24歲啦。咁喺23歲嘅時候，發現咗自己身體開始有啲問題啊，譬如可能去個旅行都要即係搭一轉2個鐘頭嘅飛機啊，都要去幾次廁所啊，甚至乎咧同屋企人啊試過最難忘嘅就係8日宴啦，我家姐個女，但係我係 free 大咗嘅。甚至乎咩叫 free 大咗啊？完全神志不清，企喺度好似公仔咁，你叫我行就行一步，但係我其實唔係好知自己做咩嘅。係㗎，但係人哋亦都係只係睇到你好似一個反應好奇怪咁樣嘅現象，係嘛？如果知道毒品係咩咧，其實佢知係咩嚟嘅。如果唔知嘅話咧，我諗佢以為我有少少病病地咁咯。咁去到咁嚴重，咁其實你屋企人咁重要嘅日子，你都叫做感受唔到啦。嗰一刻嘅你，因為你已經係即係上 free 大咗啊嘛。好啦，咁然後你又點解會走去戒毒？係因為阿爸阿媽鬧你啊，定係咩咧？我戒毒原因咧，因為啱啱講就係話身體有啲毛病啦，甚至乎我第2個家姐翻屋企坐月嘅時候咧，我感覺到佢係好唔想俾我掂佢個小朋友嘅。係啊，你嗰一刻係當然唔開心啦，因為你正常嘅時候啊，唔計你 free 大咗嘅時候，你就當然個心硬住啦，令到你覺得要轉變啦，係嘛？係啊，咁邊個幫到你啊？你自己幫自己戒毒定點啊？咁嗰陣時咧，咁因為我身邊嘅朋友都係吸毒啊，咁但係因為我想嘗試改變下自己生活圈子，咁我就有去啲小學同學聚會。咁有次小學同學聚會嘅時候咧，有個同學就入咗我埋一耳邊傾偈啦。佢就話：你個鼻有啲白色粉末喎，你係咪有吸毒嘅習慣啊？想唔想解決啊？跟住佢就帶咗我返教會，跟住我就開始有吸毒啦。夜晚就去呢個嘅 disco 啊，日頭就去呢個教會啦。哇！亦正亦邪喎，你真係好忙啊，係好忙。係，跟住之後咧，但係越接觸多教會嘅時候，越明白到我係要改變嘅。跟住之後，咁屋企人鼓勵啦，教會朋友鼓勵啦，叫我一齊去，叫我去戒毒村去面對呢件事咯。不過我覺得最重要都係你自己幫到你自己，即係就算身邊有咩人去到勸你都好啦，你自己唔想幫自己都唔得嘅。所以我覺得咧係一個好嘅例子啦。好啦，咁你係咪算成功㗎？好順利㗎？你戒得有冇中間想放棄㗎？
唔好話放棄，唔好話想放棄啊！我喺戒毒8個月嘅時候咧，我趁一次復診嘅機會咧，我放棄咗㗎。係冇錯。OK， 係8個月，你用咗8個月，即係反反覆覆咁樣嘅過程。其實嗰陣時咧就入咗去8個月，有一次我整親腳啦，咁我借住呢個機會咧，就偷偷地去揾舊朋友攞啲毒品翻嚟。咁嗰一刻攞嘅時候咧，都仲未了解到自己個心想點。跟住到巧合底下啦，就戒毒嗰個地方就知道我有呢個行為。跟住佢問我你想點？嗰一刻咧，我即刻個心裏邊問自己，點解我戒咗8個月毒，我仲要咁樣咧？我人生係想點咧？咁我就答牧師啦，我就話我唔知我想點，不過我想留低面對呢件事。跟住就前後喺戒毒村4年啦，咁樣咯。OK， 咁當然而家就即係好健康啦。有冇做翻運動啊？冇做翻運動，不過都好健康。最緊要健康嚇。咁但係你而家健康可以自己選擇自己嘅人生啦。但係我想問你，而家呢一刻戒咗毒嘅你認為人生意義係咩咧？咁戒毒期間咧，我嗰陣時就學識咗攝影啊。咁嗰陣時喺17年啦，就快離開戒毒村前1年啦，就覺得自己嘅學識咗啲嘢，但係想去發揮。咁但係最慘嘅就係冇人知你識噶嘛，甚至乎可能你話識啫，其實人哋都識喎。咁樣啦。咁後期咧，我哋就出咗去，我自己又出咗去同朋友一齊開一間攝影公司。咁個目標咧，起初完全冇諗過賺錢嘅，係我想用我嘅生命去到學校，透過攝影呢一樣嘢，去同啲學生講，阿 Sir 以前有咁嘅經歷。OK， 係啦。咁但係開始咗之後，有冇令到你一啲其他嘅得着啊？除咗你係可以感染到啲學生之外，開始嘅時候咧有得着，不過好想放棄嘅。係啦，就係因為冇人知道你係邊個啦。你話識，咁你同人哋講你識。咁人哋唔會理你噶嘛，咁但係就去嘅期間個感受最大係咩咧？就係我喺我嘅口中講咗自己嘅經歷俾人聽，我就話翻俾自己聽，我唔可以喺呢件事度跌倒。我覺得咧，你每一次嘅同佢哋嘅見面咧，我相信你都會帶嚟好多好正面嘅影響。你絕對冇浪費到你每一分鐘。多謝你，感謝你。係啊，好值得即係分享俾我哋。好啦，到最後啦，我又想問翻阿 Leo 啦，同埋阿 Cherry 啦，即係其實喺呢個抗毒方面咧，而家有唔同嘅人睇緊我哋嘅，有冇啲乜嘢小 tips 要送翻俾大家咧？兩位。我諗分別喺年青人或者即係家長嗰度咧，我都想有一啲即係少少嘅 tips 啊咁啊。譬如如果年青人嘅話咧，其實有陣時年青人咧佢會有一種嘅感覺咧，就係嘿，我點會俾毒玩啊？我玩毒嘅啫咁嚇。但係咧，我好想咧喺即係我哋嘅研究結果嗰度咧，都再一次話俾年青人聽咧，唔好有咁嘅諗法啊。唔好掂毒嚇，呢個嚇係重要嘅，因為咧喺研究嗰個即係結果裏邊係發覺咩咧咁？因為即係青協嘅服務咧，佢哋係做咗3個方面嘅服務嘅。一般嘅年青人，佢哋俾咗講座啦。一啲即係較為高危啲嘅年青人，佢未吸毒㗎，不過即係有好多一啲即係相關嘅朋輩啊，成啊咁係，所以有一個好高危嘅環境。我哋有陣時叫佢哋做即係高危嘅年青人。第3類咧就係一啲真正吸咗毒接受緊治療嘅年青人。喺研究度發覺咩咧咁？一般嘅年青人咧，我哋真係即係譬如好似我哋頭先咁講啦我哋俾多一啲嘅即係輔導啊，或者指引佢哋去幫佢哋去揾翻佢哋嘅人生目標、人生嘅方向嘅話咧，其實係好容易幫到佢咧，係抗拒吸毒嘅。但係如果去到即係高危青少年嘅話咧，個難度再多一重嘅，唔單止要幫佢揾到佢嘅人生目標同埋人生嘅方向，再要做多一重係咩咧？加強佢嘅抗逆能力啊！因為佢面對太多高危嘅因素啦，即係如果佢冇一個好強嘅即係抗拒即係吸毒嘅能力嘅話咧，佢好容易又會吸毒嘅咁。都即係真係吸咗毒接受緊治療嘅年青人咧，喺研究度發現係咩咧？重重困難啊！因佢哋即係影響住佢哋即係吸唔吸毒嘅因素咧，係非常咁複雜嘅咁。就好似頭先我哋阿朱輝即係年青人咁樣講咧，係咩咧咁？一來咧吸毒咧
係有一即係嗰啲毒咧係有一種嘅，即係令到年青人咧係有一種嘅心癮啊。佢會係受住個藥物嘅影響咧，不斷追住係要食㗎，你好難去抗拒。之餘咩咧？係啦，當你真係上大咗、free 大咗嘅時候咧你嗰種即係你嗰種要孤獨食啊，好似頭先我哋朱輝年青人咁講佢即係佢要食好多㗎唔想同人 share 係要孤獨食。於是咧，佢嗰種孤單感、孤獨感咧係非常咁強。要戒嘅話，難上加難。所以點解即係唔好食係最好嘅，唔好掂係最好。你唔好諗住你可以玩佢，到最後毒一定玩死你咁呢個係即係我諗我對年青人嘅一啲即係啟示啦咁啦咁喺即係家長嗰度咧正如我頭先講啦家長嗰個即係支持。認同同埋尊重係最緊要嘅。年青人即係佢嗰種孤單感、孤獨感咧如果佢知道有人係即係支持緊佢、認同緊佢同埋尊重佢嘅即係選擇，佢知道自己想做乜，佢唔一定需要讀書好叻，揾到一份好好嘅工。如果家長即係家長唔需要逼佢做一啲佢唔中意嘅嘢，佢唔中意嘅話，佢做唔到佢冇成功感、成就感嘅話咧，就好似頭先即係阿 Neo 咁講啦，佢冇成功感、冇成就感，佢就容易咧用毒嚟到去掩飾自己唔開心咯。所以對於家長嚟講咧即係佢哋聆聽年青人知道佢嘅小朋友或者佢嘅仔女係自己想做咩咧。我佢自己揾到佢中意開心嘅一個道路一個方向嘅話我哋即係支持鼓勵佢嘅情況底下咧，佢唔需要再吸毒啦。因為佢人生有意義有方向啊嘛，我點解要用毒嚟到去即係害自己咧？所以多啲鼓勵，令到大家嘅距離再近啲。咁啊 Leo 咧？係，其實我哋幫一啲吸毒嘅年青人咧，都其實好多嘢搞㗎，又要搞佢健康啦，又要搞佢嘅精神健康啦，被害妄想，又可能會俾人拉喎，又有即係可能就借錢啊、金錢嘅問題。咁我哋搞咗咁多之餘，係咪我哋幫佢揾咗搞晒呢啲咁就得咧？其實唔係㗎。因為佢有機會繼續佢嘅人生當中咧，佢會面對好多個嘅困難啊！佢唔做呢啲吸毒嘅嘢之後，要做啲咩咧？其實朱輝係一個好好嘅例子，佢咧用自身嘅一啲經歷咧，去貢獻翻俾一啲即係做一啲預防嘅工作，即係話翻俾人聽，即係吸毒嘅一啲問題。其實當中佢揾到個好大嘅一啲嘅意義嘅，佢唔係淨係當份一份工咁樣去做，佢用緊自己一啲嘅經歷去即係幫佢。咁呢個先係佢自己即係人生嘅一啲意義咯。我哋望咧，其實我哋見到好多吸毒者都有復吸嘅一啲問題，因為佢可能戒完一段時間之後，遇到問題佢又食翻啦咁樣。咁咩先可以令到佢更加即係維持耐啲，即係唔食毒品咧？其實就係佢知唔知自己人生當中即係有啲咩係好有意義，佢覺得自己好有價值嘅。譬如阿朱輝用緊佢自己一啲嘅才能去貢獻翻個社會，咁佢覺得自己做得好好，即係拍完啲片人會讚佢咯，亦會即係拜佢噶嘛，係嘛？咁佢自己有個嘅好好嘅家庭係啦。咁即係有人有朋友可以同佢一齊咁樣，咁其實呢個嘅生活先係佢遠離毒品一個最大嘅幫忙。係啦，咁希望咁樣咧，大家都可以咧就鼓勵多啲身邊嘅人一齊遠離毒品，同埋亦都希望大家可以有機會欣賞到阿朱輝嘅作品。我哋支持你，繼續加油，拍多啲好嘢俾我哋睇。謝謝。好，呢一集時間夠，多謝晒，拜拜。